冇錯，今集我哋去咗屯門輕鐵廠參觀，呢度係輕鐵維修、檢查、清潔同埋停放嘅地方。佢係今次負責介紹參觀嘅職員 Bell 姐姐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哋咧每一日翻到嚟咧就會喺呢一度休息啦。好啦，我哋坐旅遊巴士參觀輕鐵廠室外嘅地方。由於旅遊巴車身比較高，所以 Bell 姐姐介紹一啲輕鐵設施嘅時候，我哋係睇唔到㗎。媽媽坐喺最出邊，所以咩都影唔到。咁究竟嗰支入紗窗攞嚟做咩咧？喺嗰度，但係應該大家都唔係睇得好清楚啦。係啊，我哋咩都睇唔到喎。呢個問題嘅答案，一陣間就話俾大家聽啦。嘅時候睇唔睇先？哇！見唔見到啊？有啲維修叔叔喺度做緊嘢啊！呢度係輕鐵嘅維修車間，同九巴一樣都要升高車身嚟維修檢查。右手邊先，見唔見到右邊車台3個字啊？因為輕鐵只會向前行，如果要掉頭，就要用吊車台。跟住我哋嚟到輕鐵廠嘅行政大樓參觀。我哋約咗簽位一齊玩啊！呢度有輕鐵歷史嘅介紹，小朋友坐喺屏幕前邊等睇輕鐵介紹，要留心睇啊！陣間有獎問答。舉手，邊個咧舉手得最快咧，就可以答問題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我哋嘅入閘機係乜嘢顏色咧？準備，我未嗌，準備分析先。1、2、3，我見到公主喎。好，咩顏色啊？入閘機，黑色、紅色、橙色。係啦。入閘係橙色嘅，出閘係綠色嘅。我要舉手答問題啦。我叫咩名啊？1、2、3。我叫 ，sorry Anna。我叫咩名？哇！然後我哋排隊試揸輕鐵。試下啲掣先啦，可以試下撳下呢個燈。咁我哋平時咧開車前咧就要叮一聲嘅。呢個咩嚟㗎？響安係咪啊？喇叭危急嘅時候就會用啦。幾時為之危急嘅時候會用啊？如果有車或者路人突然間衝出嚟，就要響安啦。好，呢個就係3部，你幫我閂咗啲佢咯喎。開車前叮佢啦，壓實落去。準備開車。辛苦揸實佢係啦。唔好揾呢個位行冇咁㗎。嗱，我哋見到 T 係咪啊？即係代表我哋 stop 喎 ，red T 係啦，佢後面俾咗你啦，正水俾咗你啦，你繼續行啦。繼續啦，我係從前我哋要叮喎，係咪我哋要叮喎？好啦，嗱，正常咧，我哋要將架車咧停喺黃線嗰度嘅，見到條黃線啦，個車頭會啱啱。跟住到哥哥啦，係時候講下輕鐵點解要入沙。因為落雨嘅時候，路軌濕滑，輕鐵可以落沙，增加同路軌嘅摩擦力，可以確保行車穩定同安全㗎。輕鐵埋站就完成啦。我哋四圍參觀，有控制台。冇玩啦，揸輕鐵。呢邊都有控制台同軚盤。開門嚟晒㗎，開門哈哈，好好玩啊！
呢度有個1:1嘅模擬駕駛艙，可以換上輕鐵制服打卡留念。我哋3個人都換晒衫啦。呢個就係1:1嘅駕駛艙啦。等我入去影張相先。即係你可以一個花路一個鎖匙扣，定係一定要？係啊，哦，可以一個鎖匙扣一個花路。只要消費一定金額，就送一次模擬駕駛艙體驗，千位可以試體驗一次啊！其實同我啱啱揸嘅差唔多，不過呢個就真實啲。完成之後送你一張證書，仲可以玩夾公仔機1次。不過就唔一定會夾中㗎喎。呢度仲有一個小小填色區，打卡位。跟住我哋而家去坐輕鐵啦。好啦，小朋友，準備你哋嘅電話相機，我哋即將進入去我哋嘅洗車路段啦。輕鐵洗車會用過濾水，循環使用，非常環保。又問下各位小朋友，知唔知輕鐵使唔使用毛巾換身嘅呢？3、2、1。輕鐵洗白白之後，會由風叔叔同太陽伯伯幫佢抹身。好啦，小朋友，呢個地方咁大，我哋呢個停車間究竟可以擺放到幾多架輕鐵呢？因為先就錄像中，就係140啦，俾啲掌聲佢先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屯門碼頭站啦。首先我哋會經過輕鐵車廠啦，下一站係係咩名？蝴蝶，就係因為咧有蝴蝶村啦，咁咧佢係一個咧好舊式嘅公共屋村嚟嘅。咁我哋輕鐵站咧通常都會以咧佢呢一度嘅大圓地標咧去命名嘅喎。咁呢個係咩站啊？係啦，就係美樂站貓啲家庭啊！落車前填一份問卷，填完之後就可以得到一份紀念品。屯門輕鐵廠參觀就到呢度啦，完結啦。臨走前我哋去咗輕鐵客務中心，哥哥喺度買咗架巴士啊！今次輕鐵廠參觀，我最中意就係模擬駕駛輕鐵，好有趣啊！今集時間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記得 follow 同 like 我嘅 IG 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